論呢個議題嘅時候咧，就已經指出過咧，唔係淨係所有嘅有錢人咧都贊成呢一個寬免遺產稅，因為喺美國嗰度咧根本就有個會，嗰個會個名咧就叫唔該你徵我稅啦咁樣。咁我已經喺個會議記錄嗰度講咗，大家翻查已經知，人哋都有埋網站，就係叫個政府咧唔好咁衰，冇屈佢哋，唔好話咧佢哋想減稅，係個政府啫。咁呢個當然係針對布殊啦，布殊咁有錢，係嘛？布殊嘅家族做咁多生意，佢嘅副總統又係做咁大生意，點解我哋要喺香港又學佢啊？呢個問題咧就似乎冇乜人想講。咁我尤其是聽到即係民主黨嗰個立場就係話，既然而家係寬減咪就好啦，咁喂，你寬減下我啊！你寬下啲窮人啊嘛，係咪？你要明白一樣嘢，錢係帶唔到落棺材嘅。呢個咧就係所有嘅人咧都明白，帶唔到落棺材咧留俾後人啦，係咪？其實嗰啲錢咧就帶落棺材，喺個活生生嘅棺材裏邊。咁如果你話喂，呢一個我而家喺你嗰啲留低俾後人嘅錢裏邊，有咧活棺材嘅錢裏邊攞緊部分，係咪不義咧？我覺得而家個社會咧倒翻轉頭，非常之涼薄。就算喺以前咁涼薄嘅社會啊，冇講咩仁愛公義啊、咩和諧啊，都覺得喂你死都帶唔去㗎啦，係咪？咁你留翻啲俾生人啦，不如就俾我政府保管，我俾嗰啲需要嘅人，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有啲有錢人咧就中意留名啦，好似李嘉誠先生咪俾錢佢。人人行入大學睇到佢，喂！以前啲有錢人都係咁啊，我都唔想帶咁多錢落棺材啊，大佬，因為可能行過條奈何橋辛苦嗰頭跌咗落去仲衰添。咁而家咁樣噶啦，人哋都咁啦，你而家個政府就做咗一樣嘢咧，同逆時勢而行嘅。我話俾你聽，香港嘅財富貧富懸殊啊，係世界有名啊，嗰個堅尼指數啊。我唔同你講呢個絕對指標啊，你哋最叻就係偷換概念啊！一講相對嘅概念就係絕對可能大家都多咗錢喎咁樣，其實唔係。你哋自己做嘅調查都係最有錢嗰一層人同最冇錢嗰層人係上天下地嘅分別。喂，你而家喺呢個時候取消一個你哋自己都話行之有效嘅，老實講。你哋自己都行咗咁耐嘅嘢，仲要阿唐司長應承咗人哋，唔知係咪裏通外國啊？7月1一定得，差唔多話如果唔得咧，就令我哋咧就係罪人啊！即係好似我哋話，即係話我哋咧，如果唔通過嗰個鳥籠政改方案咧，就係千古罪人啊！嗰時佢都咁講啊，坐喺度，喂，你搞到即係呢個國際話我哋言而無信啊，話我哋唔肯豁免呢個遺產稅啊！呢個咩政府嚟嘅？點解要咁樣做咧？善財難捨而冤枉甘心咧？死咗嗰個人都唔知道啲錢係佢噶啦，係咪？佢可唔可以同你講啊？報夢話俾我要嗰啲錢咧，係冇噶嘛？嗱，我呢度就有啦，係嘛，局長，1萬銀，呢啲就係冥通銀行嘅錢，你要唔要啊？我咁樣做係有心意嘅，因為人鬼殊途，嗰啲死咗嘅人啊，點會要現世嘅錢啊？梗係要呢啲錢啦，係咪？要啲冥通銀行使得到嘅錢啊！你點會監人哋啫？呢個就係我開頭講嗰陣時，啲美國有錢人，嗰啲有錢人咧係喺個社會頂層，佔收入喺美國咧。係佔收入上面嗰層嗰啲人都唔贊成，點解政府唔睇呢個唔睇呢個網站咧？去睇第二個網站咧？你使唔使我介紹個網站俾你咧？人哋而家全力反對緊呢樣嘢，因為佢就知道布殊咁做啊！你仲好意思拎呢個例？香港有錢人仲好意思拎呢個例？人哋都有錢㗎嘛。不過冇計，我哋嘅政府真係有錢人做司長。我呢個如果我做司長，我一定唔贊成，因為我都冇億嘅。害其他人，喂15億，我哋講到牙血都出埋，話喂唔好減綜援啦，唔好減綜援啦，啲老人家好辛苦啊！
喂，唔得，冇錢，對唔住啦。喂，啲細蚊仔冇眼鏡戴啊！啲同學，你哋啲書友啊冇眼鏡戴，你使唔使夾錢俾佢啊？你都會夾錢俾佢啦，係咪？呢個政府就話我唔會夾錢俾佢有眼鏡，你睇個政府啱唔啱？佢就話喂，我冇錢，而家15億，嘭一聲，唔使講理由，唔使講理由，冇一個社會嘅辯論。其實呢一件事，與其講係錢，就係呢個政府嘅治理嘅哲學。你係為咩人做嘢？你係咪貧者越貧，富者越富？各位，我哋睇古仔書，今日又要黑盒傳奇啦，係咪？就係上啦，黑盒傳奇就救人㗎啦，為即係主持正義啦。點解我哋睇到羅賓漢死嗰陣時係咁傷心？因為我哋知道冇咗羅賓漢喺當年嘅英國咁嘅社會死人。今日已經唔使用羅賓漢啦。如果有民主嘅政治，就有人講喂，你投票去選咗我咪同你攞個公義翻嚟咯。喂，而家喺呢個議會裏邊，明框框15億唔要，話明唔要啦。仲有喎，仲要自己攞翻啲嚟做。我唔知係咪我哋嘅議員鬧得何志平局長太多，或者冇嘢做，而家即刻彈啲嘢俾佢做。